你而家唔係明星啦，你而家唔係即係以前瞓兩醒覺起身就開始等運到，你每一蚊都係主動揾翻嚟嘅，係點樣揾呢？你就要去諗辦法，然之後你就會去諗，咁我而家點樣搞撚掂呢壇嘢？喺商界、喺政界，咁你要周旋喺呢啲人入邊，咁就要有啲手段啦。當然係咪？呢啲嘢咧，我就認為我喺首歌身上咧就學到最多，即係當時我認為公司對我 support 唔足夠，咁我就發咗個熱脾氣，咁啊跟住就冇聯絡。因為而家諗翻起都係即係年少氣盛，因為咧習慣咗乜都係用情緒嚟行先嘅，即係個情緒一出現咧，我就會跟咗佢嗰度，忘記咗原本嚟做乜。我就算脾氣差都可以成功咁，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其實你可以好好多啊？唔係話你唔好而家咁，你都好好啊。但係你可唔可以好好多咧？梗係可以啦咁樣。即係而家我有咁嘅年紀，咁佢又咁嘅年紀咧，應該都冇乜機會再喺生命入邊再相遇嘅。咁但係至少喺我印象中都係一個好寶貴嘅課堂嚟。